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鍾培生，又嚟到1月回饋所有陪審 Champ 嘅時候啦。咁啊幾個好消息嘅，今個月咧我哋賣完數啦，咁所以咧台面咧有極嘅 Kiwami 嘅 Awabi 嘅鮑魚啦，咁啊仲有一頭勁大隻啦，之前有俾過大家噶啦。咁加上咧今次有一個係 full pack 嘅一個嘅花膠同埋海參嘅一個嘅 package， 係大家過好年啊！今年咧賣咗數，咁係都幾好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俾班 Champ 都要加碼reward 俾大家。咁亦都第二個好消息啦，就係今個月或者下個月咧都會找派膠嗰條數啊，就全民派膠。咁啲膠我哋做嗰啲咧係即係嗰條飲管咧係嗰條白色嗰條，中間有條一間間嘅最原始嗰個啦。咁啊膠叉膠羹咧都係原本白色嗰隻咧，咁我哋走去做嘅。咁我哋有個好好嘅 partner 啦，係啊。外國外港嘅傑出嘅青年企業家長嘅一個嘅公司，專做啲環保嘅膠餐具咧，提供呢啲咁嘅 products 啦。咁啲 details 咧，我哋都會再定嘅。咁我想講咧，其實即係而家用咗紙巾、紙剩呢啲咁嘅 trash 咧，都係唔環保嘅，而係用膠咧，都係可以好環保咁樣去用。咁講翻呢度啦，即係可以浸嚟食又好啊，啲花膠攞嚟燉啊炆啊。好多個整法，咁呢一方面咧就喺 YouTube 度去學啦，因為呢幾日咧我哋係過年咧特登咁搬翻晒啲料咧，都係冇時間去整一個嘅全部嘅煮飯嘅一個嘅表演俾大家睇。咁呢個 Kiwami Awabi 啦，咁我就係超級中意食嘅，攞嚟公仔麵又好正啦，咁啊咁大隻鮑魚啦，咁佢又就基本上切落去大家都話正，紐西蘭嘅鮑魚，之後咧直接食又 OK 嘅。雖然佢個教學嗰度教大家都係話炒啊，跟住落啲糯走去炒啊，或者係蒸啊，或者燉啊炆啊，我自己覺得咧開出嚟直接食係好鬼死正嘅。咁呢啲冇開嚟直接食啦，呢啲係要發水啊，慢慢整啦。咁其實講咁多食好多，因為我唔食煮咯。呢個都係交翻俾啲識整嘅朋友啦。咁好啊，只要你係啦1月31號23點59分59秒之前加入成為陪審 Champ 咧，咁啊人人咧就有晒兩樣係攞晒㗎啦。亦都係唔使抽嘅，咁詳情喺 community post 啦。咁今個月咧，我哋都係會去派膠啦。咁之前承諾大家嘅嘢，全部都會找晒數嘅。係啦，咁no bullshit，let's go。多謝大家，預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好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同陪審一齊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，亦都好希望我嘅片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快樂同埋溫暖。歡迎大家加入陪審 Derek.Love， 多謝。